後邊人嗌你個名，喂，阿陳大文，你同我企喺度，企喺度，企喺度，你唔好應啊！雖然1000蚊真係好吸引，但係好唔好去執咧？真係唔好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Peggy， 我係一位心理治療博士，亦都係一位玄學顧問。嚟緊啊，7月啦，開鬼門關啦嚇，要注意啲乜嘢咧？有好幾樣嘢去注意下啦。可以嘅就早啲返歸，早啲返屋企。好啦，平時有太陽嘅日子咧，就多啲曬太陽，等自己嘅陽氣高啲。又或者好似之前嘅較早前嘅條片啊，你自己睇翻啦，艾草條片咁樣嘅話嘅，多啲用艾草嚟分間屋，分下自己，係啦，提升下嗰個陽氣喺度，好冇？另外啦，仲有可以嘅話咧，將自己負能量咧，就去嗰啲叫做踏草地啊，或者踏沙地啊，係沙啊，海灘嗰啲沙地咧，就去咧將個負能量咧帶走，好冇？仲有一樣嘢啦，你咪咧人有3把火噶嘛，有2把火就喺個膊頭啦，1把火就喺個頭嗰度啦。好啦，叫你啲 friend 唔好係又拍膊頭，唔係又拍膊頭，你都唔好拍人膊頭，唔好拍熄人啲火去。咁喺自身方面嚟講嘅話，要做啲乜嘢咧？咪見師傅成日 gel 頭嘅，係啦 ，gel 頭行一行冇問題嘅，最緊要露個額頭出嚟光令令、光立立咁樣咧。就有翻個煞氣喺度啦，唔使驚咁多嘢嘅，呢個可唔可以？穿着方面盡量啦，唔好着咁多嘅黑色嘅衫啦。點解黑色衫唔係咁好咧？某程度上因為個 energy 比較低啊，佢個低頻嘅顏色啊，所以盡量着翻啲鮮色少少嘅，係啦，白色啊、粉紅色啊、黃色咩都好，唔緊要嘅，盡量唔好着啲咁沉色嘅衫啫。仲有一樣嘢喺街啊。有冇聽過啲老人家講啊？嗰陣時話街邊嗰啲錢啊，唔好去執。點解啊？因為古時嘅時候啊，唔好古時啦，即係講翻以前啦，舊陣時啲習俗咁樣啦，就係話啦，佢將啲唔好嘅厄運啊、災運嘅嘢啊，就用啲錢掟出街，用啲毫紙啊，1毫啊、2毫啊、5毫嗰啲錢啊掟出街，就等啲人執，過咗啲霉氣俾人哋。所以喺街嘅錢，大家千祈唔好貪心去執。早輪咧唔有人發現啊，就有張1000蚊紙，就好似用啲香口膠啊、剩啊黏住咗，就擺咗喺地下嘅，喺地下發現咗啦，咁咪影咗上網啊嘛。咁其實做呢個行為嗰個人背後嘅用意係乜咧？唔知，大家亦都冇需要特別去估，因為大家真係唔知啊嘛。但係好唔好去執咧？真係唔好啦。雖然1000蚊真係好吸引，但係人哋嘅用意係啲乜，大家唔清楚。呢個好明顯嘅係一個故意嘅行為嚟㗎啦。咁係純粹係跌錢黨，又唔知啦。係咪將啲唔好嘢掟出嚟？咁如果真係嘅話咧，咁你好小心啦。佢嗰件嘢一定係好麻煩嘅嘢啦，掟成1000蚊紙喎講緊。以前啲人掟1毫啊、2毫、5毫啫，你5蚊好未？係咪10蚊銀好未？1000蚊紙喎，大家自己就睇路行啦嚇。仲有，講翻轉頭先，好多人咧搭 lift 啊嘅時候啊。挨身挨細啊，挨住嗰啲嘅 lift 嘅邊啊、剩啊，黐住個牆嚟就係唔好咯。平時都唔好咯，呢啲日子更加唔好咯。你要挨嘅挨住你隔離嗰個，冇隔離嗰個挨住嘅話，唔該你企喺 lift 嘅中間，好冇？好快嘅啫，而家啲 lift 嘭一聲落到地下啦，唔好挨咯。係啦，行後樓梯嘅時候嘅，教大家一樣嘢，可以咧擊退啲衰嘢嘅，拍手。拍住手行，拍7下、8下、9下唔緊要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就其實一啲響嘅聲嚇走佢。OK， 咁你就好安全行落去噶啦。仲有啦，有啲朋友仔可能因為佢嘅工作關係，佢要好夜先收工嘅，係咪？咁嘅時候嘅，咁可能唔知㗎，可能你嗰排有啲嗰度附近可能啲案件多啲嘅，可能有警察叔叔喺後邊，喂，前面着咩衫㗎？你同我停喺度，嗌住你，唔應該唔知你個名嘅係咪？你停喺度。咁你就停喺度先，你唔好擰住個頭望邊個嗌你，你等真係嗌你嗰個人咧行到你面前啦 ，OK， 知道係邊位啦。如果係阿 Sir 嘅，咪俾身份證人哋咯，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後邊人嗌你個名，喂，阿陳大文，你同我企喺度，企喺度，企喺度，你唔好應啊，都係等嗌你個人行到你面前啦，知道原來真係識佢嘅，先至好回應。仲有一樣嘢小貼士係乜嘢咧？咁你冇嚟一路喺條街度行嘅時，一路拍手掌噶嘛，人當你傻啦，係咪？可以做一個方法嘅，將你嘅手拎出嚟，將拇指擺落去呢個叫無名指嘅位置嗰度，跟住咧揸實個拳頭佢，唔係舉高手，放低嘅，我做俾你睇嘅啫，放低佢，
咁樣行啦，係提升陽氣嘅，平時都用得嘅呢個，可以唔可以啊？大家記住咯，今日嘅分享咧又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嘅鄉下或者知道更加多嘅喺7月時候嘅有啲乜嘢可以做啊嚟到幫到嘅話咧，歡迎留言，好冇？咁啊，大家啦，撳鐘仔啦，subscribe 啦，share 出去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